咁就輕輕攞過幾個世界冠軍咁嘅，咁但係我都係會走音嘅。因為話你似王菲。好，好，你再向下望啊，係啦，似啦。從來未曾幸福過，赴過湯，渡過火，沿途為何沒愛河？穿越千年的傷痛，只為求一個結果。你留下的輪廓指引我，黑夜中不寂寞。不需要心理競賽，不需要死去活來，穿州過海，練成伸縮自如的愛，得失看開，喜愛都可以手到拿來，讓關係成大概。哎呀死啦呢個！佢首首都咁講，呢首首都好高分。唔係，所以佢咪話唔小心攞咗世界冠軍咯。阿里飛 HK 呈獻唱錢，星期六晚8點半翡翠台。